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嚟到晒埔站啊！咁我哋又喺 B 出口行出去，咁我哋又會到呢個東門中興路。之前我哋去過嘅新銀城水會同埋呢個千葉水會呢，都喺呢條路上面。而行過去呢，每次都會經過我哋今次嘅目的地雅苑水會嘅。雅苑水會呢，就喺呢個羅湖嘅文錦都心名苑165號5 3樓，營業時間呢係14小時。喺度俾埋雅苑水會嘅微信客服二維碼大家。咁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去咗雅苑水會先。喺羅湖口岸過關嘅話呢，去做最方便。我哋乘搭1號線啦，去到老街，跟住去到老街轉乘3號線呢，再乘搭一個站呢，去到晒埔。如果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呢，我哋要乘搭10號線搭4個站去到蓮花村，跟住轉乘3號線搭5個站去到晒埔站。如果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呢，我哋要乘搭28號線去大劇院，跟住轉乘1號線去到老街，再轉乘3號線去到晒埔。如果喺深圳灣口岸過關嘅話呢，我哋要乘搭13號線去到後海，之後轉乘11號線去到老街，然後再轉乘3號線去到晒埔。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呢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全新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或者加入會員啊！我哋而家開始啦！嚟到晒埔站之後，我哋就要去揾呢個 B 出口。B 出口，東門中路北側東。出咗 B 出口之後，我哋要靠左行，跟住一直向前行。嚟到前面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可以選擇搭電梯，或者乘搭前面嘅扶手電梯上去。咁好快呢，我哋就上嚟地面啦。喺呢一度就係呢個晒埔站嘅 B 出口。出咗 B 出口之後呢，我哋要向前行上埋呢幾級樓級，然後呢，我哋就要轉右手面，之後我哋朝住前方嘅一個石頭呢，繼續向前行。過咗馬路之後呢，我哋就會進入呢個興湖路，然後沿住行人路繼續向前行。喺前面呢個位置，我哋會轉左，就會由興湖路轉入呢個東門中興路。跟住繼續向前行，嚟到呢度呢，有少少時間呢，我想戴翻個頭盔先，因為呢，我個人呢，其實呢就係好行得嘅，所以如果大家呢覺得行10至15分鐘嘅路呢都係好辛苦嘅話呢，咁呢我就建議你呢都係搭車過嚟呢就比較適合。但係我行過嚟呢，其實大約只係需要5至10分鐘呢，就一定可以行得到噶啦。過埋前面呢個斑馬線之後呢，我哋望向我哋嘅右手邊呢，就係呢個都心名苑啦。跟住我哋過馬路，再過埋前邊呢個斑馬線，然後行入去停車場，就進入呢個都心名苑嘅範圍。然後我哋沿住個停車場呢，繼續向前行，行到盡頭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雅苑水會嘅招牌噶啦。然後我哋轉右手邊行入去。見到前面呢個門口，咁我哋呢再行入去，然後會轉左手邊上樓梯。上完樓梯之後呢，行入呢個門口，再要呢轉右手邊。咁樣呢，再轉右手邊呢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電梯噶啦。咁我哋撳一撳 lift 先。入咗電梯之後，我哋撳3字樓。一出咗電梯呢，就係呢個接待大堂嚟噶啦。咁呢個接待大堂嘅左手邊呢，就係呢個餐廳同埋按摩大堂。喺前台我哋可以揾到呢個微信客服嘅二維碼，而喺右手邊呢，就有張梳化同埋呢個淋浴間。咁好啦，我哋依家呢，就帶大家入去呢個淋浴間度睇一睇先。入到去呢，就見到呢啲一次性嘅衣服就要收12蚊一件。咁裏邊呢，地方都唔細噶，咁有2個更衣區啊。咁見到 locker 嘅數目呢，都有幾十個，毛巾呢亦都好潔白乾淨。咁見到呢，會有2個洗手盤。
咁前面呢，呢個廁所呢，都係踎廁嚟嘅。咁淋浴間呢，就總共有6個。咁佢哋呢，都係用一啲大支嘅洗頭水同埋沐浴露。水力呢，就以細長嚟講呢，其實呢都係 OK 嘅。而一個淋浴間嘅側邊呢，仲有埋呢個手機存放櫃，係比較簡單同埋傳統嘅款式。咁換完衫呢，我哋呢就出大堂睇一睇啦。喺度呢就會提供自助餐嘅，但係只會喺星期5、6日提供。而凌晨12點之後呢，仲會有燉湯餸。台呢就會有4張，數埋呢有10幾個位。而平常我哋嚟到嘅話呢，可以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叫阿姐呢煮啲麵或者餃子俾我哋食嘅，亦都會有唔同嘅飲品供應。咁我哋呢去望一望個雪櫃有啲咩飲先，咁就會提供呢個健力寶、石榴汁、清水、雪碧同埋可樂。喺按摩嘅大堂呢，後面一個位置呢都會有自己獨立嘅電視機。而喺大堂嘅前方呢，就會有一個大螢幕，座位呢都有10幾個，地方唔算好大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就帶大家呢入房區入邊睇一睇先。咁呢度呢就比較簡單嘅，佢會有呢一種單人嘅中泰式按摩房。咁喺床隔離呢，亦都會有個茶几呢度方便擺嘢，亦都會有另外呢一種張床比較大少少嘅按摩床。床嘅側邊呢，亦都會有茶几呢俾你擺嘢，毛巾亦都非常之潔白。咁我哋參觀埋個洗手間啦，咁係男女共用嘅。咁入到去呢，我哋見到呢都係一啲踎廁嚟嘅。最後我哋提供埋雅苑水會嘅價目表，有坐椅按手、足浴、香薰鬆腿、香薰送肩、中泰式100分鐘、男士輕柔 SPA 60分鐘。咁好啦，我哋有介紹住咁多先啦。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呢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我哋係一條全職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或者加入會員啦。拜拜。